而家咧我就喺濟州島啦，咁我哋咧就係租咗車啦，咁就喺樂天嗰度租車嘅。攞車都好方便，到埗咗機場之後咧就揾翻佢哋嘅 counter， 做翻簡單嘅登記咧就可以行去 Gate 5噶啦。揾到 Area 1搭 shuttle bus 咧去攞車嘅地方，去到都會有職員幫你辦理翻租車手續上面嘅嘢。我哋而家去攞車啦。我哋今次租嘅呢架係 Ioniq 5，其實車身都算闊落嘅，我哋坐得都好舒服，電嘅續航力咧都 OK 嘅，唔會話好快用晒啦。我哋呢個 trip 幾日咧淨係叉咗1次電啫，咁佢叉電都好方便嘅，但係咧記得要揾 Supercharge， 如果唔係我哋試過1個鐘咧都係叉得個幾個 percent 嘅電，咁就非常之嘥時間啦。而家嚟到第一個景點就係七星街啦，咁呢度係一個購物中心啦，有呢個 coffee shop 啊、嘢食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啦 ，Olive Young 咁樣啦。咁而家呢個行程咧就嚟行街 shopping，let's go！ 想講咧，我以為呢度會好多人啊，但係又好似唔係話好多人咁，定係我哋未行到最中心嗰個位？因為我哋啱啱拍咗附近，就喺邊位咁樣入嚟咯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嚟到濟州第一個感想就係呢度嘅太陽真係唔係同你講笑，我已經就係溶啦，個人曬到好痛。我哋行咗10分鐘都唔係好覺有嘢食，而家要揾個嘢食先，實在太肚餓。喺附近揾到一間食刀削麵嘅小店啦，咁就嗌咗佢哋2款嘅刀削麵同埋一個海鮮煎餅啊。咁我覺得呢一餐呢，總括嚟講呢，其實都幾好食。個煎餅係又大份又香脆啦，個麵呢都非常之彈牙。咁我哋食飽呢，就翻去民宿休息下先嘅。樓下咧就有個客廳可以睇 Netflix 啦，個廚房咧都係好 warm 啦，佈置得好靚嘅。樓上咧就係瞓覺嘅地方啦，我覺得佢比較細嘅，咁望落去咧就可以見到翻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啦。個廁所都 OK 嘅，乾淨嘅。咁我 book 呢度最主要嘅原因咧，都係佢出邊係包埋一個泳池啊，我覺得攞嚟影相打卡係超級靚。嚟到 Day 2，我哋主要嘅活動範圍咧都係西線嗰一邊，都係一啲沿海嘅地點啦，即係 cafe 啊同埋風景咁樣嘅。嚟到崖月邑呢一帶咧，就係好多海邊嘅 cafe 啦。咁我哋就喺附近咧揾咗一間係食燒肉嘅地方，嗌咗呢一度嘅特產就係黑毛豬肉啦，同埋我哋都嗌多咗個豬頸肉。食完之後就正式去 cafe 朝聖同埋去影下相咁樣啦。黑毛豬咧，其實佢係個味係豬味比較濃啲，同埋咧佢個油脂係分佈得比較好啦，所以食落去咧就係有啲油脂，但係唔會好韌，即係唔會好乾咯，所以其實都好味。食飽出嚟見到呢個景超級靚，跟住隔離咧就有間賣 souvenir 嘅地方啊，叫 Lovely 遮住。大家嚟咧，記得要戴帽啊，因為其實係好大風啊呢度，啱啱唔係好影到相，因為真係睇下大家啲風吹到我個頭，好亂啊！但係呢度真係好靚咯，成片海洋，好 chill 啊！跟住帶大家去第一間嘅打卡 cafe， 就係呢間簡約航係風格嘅 cafe， 門口就係最 signature， 大家會排隊打卡嘅位置啦。門口呢個藍白色嘅路牌影相真係好有 feel 啊！我覺得杯咖啡咧就正常啦，冇乜特別。呢個勁苦，我以為佢會好甜啊，但係佢超，但反而我覺得呢個粟米牛奶雪糕係好驚喜啦！佢食落係超香嘅粟米味，牛奶味亦都好濃郁。cafe入面都擺咗少量嘅家品啦，俾大家去買嘅。我覺得啲杯碟咧都好精緻同埋好靚。嚟到第二間 coffee shop Timbro， 呢度都係沿海啊，超靚，但係都係個句好大風啊！哇！呢度超多人啊，打卡熱點啊！呢間 cafe 咧入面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大㗎，可以影相嘅地方咧亦都好多，唔使驚要排隊等位。入面全部都係落地玻璃望海嘅設計。
真係好靚咯，望住個海，跟住可以睇日落，超靚啊呢度。買咗杯咖啡飲啦，佢咖啡嘅味道咧都唔錯嘅。咁我哋影完相，嘆完咖啡咧，就等到日落嘅時間，行出去戶外，坐喺度慢慢欣賞呢個日落，真係好超啊！而家接近7點幾啦，已經係坐滿晒人喺度睇日落啦。大家如果要睇日落，要早少少過嚟霸位啦，起碼7點前就要嚟啦。但係真係呢度真係好舒服啊！等太陽散咗之後，坐幾個鐘望住個海真係好超啊！同埋呢個鹹蛋黃真係靚到飛起啊！睇完日落咧，就嚟到附近嘅呢一間食刺身嘅餐廳啦。喺呢份見到咧都幾高分嘅呢間餐廳啦，咁所以就嚟試一試。我哋就叫咗個魚生拼盤套餐啦，咁就可以試下唔同嘅刺身啊、海鮮咁樣。佢仲有個鮑魚粥咧，係俾你暖咗肚先嘅。咁我覺得個粥咧就真係幾好食喎，佢個質地係比較結身啦，同埋厚實嘅。幾鮮甜 ，feel 到佢啲鮑魚嘅精華，就喺晒個粥度。佢個次序係將紫菜擺喺紫蘇葉上面，再落洋葱同埋飯，最後再夾嚿魚生落去啦。但係咧，我就係食，因為個紫蘇葉好長啊，我淨係食到紫蘇葉嘅味咯，係 refreshing 嘅，即係我未食過呢一個味嘅融合咯，係幾特別幾得意。覺得佢嘅刺身同埋海鮮就不過不失啦，因為佢食起身呢，我覺得比較多骨啊，同埋都比較韌啦，唔係好咬得開。反而咧呢條燒青花魚係特別好食喎。食到最後咧，仲有個海鮮拉麵啦，成餐真係好飽肚啊！呢餐咧雖然係食刺身啦，唔知點解我對個拉麵係特別期待啦，同埋興奮㗎。我哋講流晒口水嘅係海鮮拉麵啊，佢係連埋個套餐有埋。跟住啱啱其實食嗰啲魚咧，食到有啲滯啦，但係呢個拉麵一定要食咯，流晒口水。好味啊！其實佢係辛辣麵嚟嘅，但係佢個麵煮得好淡，啱啱冇乜料啊！但係用蝦頭熬一熬咧，仲香啲，因為佢得2個蜆同埋2個蝦頭。所以我見到呢個係勁興奮。今日嘅第一站咧就去981 Park 玩重力賽車。呢度嘅停車場咧係有可以放電車插電嘅插電器，所以大家就算揸過嚟冇電都可以喺度插電。981 Park 主要係玩重力賽車嘅體驗啦，咁主要佢有3條賽道可以玩嘅，除咗賽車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競技活動玩。我哋就買咗呢個全套套票啦，咁就可以體驗晒樂園所有嘅活動啦。我哋係入到去先買飛嘅，買完之後咧就可以 down 翻個 app 啦。因為玩賽車嘅時候咧就會連個 app 啦，跟住就可以睇翻自己嘅成績啦，同埋有一啲片可以 download 翻嘅。就排緊隊咧就玩呢個重力賽車啦，咁佢係跟翻次序，咁第一次係要第3個跑道啦，跟住就係1、2咁樣咯，就跟翻呢個次序玩嘅。哇！而家係嚟到自動駕駛嘅階段啊，架車會自己行咯，唔使踩 brake。跟住我想講呢個一開始第3條嘅賽道其實都幾簡單。一開始我仲驚好快啦，跟住其實玩下呢，就算我啲咁細膽嘅人呢，都完全冇問題咯。即係大家如果細膽嘅都可以嚟玩。初踩 brake 踩得好勁啦，即係轉彎嘅時候，之後我都冇乜點踩啦，即係節奏咁樣冇收，唔係收咗好多油就轉彎咯。哇，超好玩啊！激起咗我鬥勝嘅心啦！我下一 round 要踩快啲先得。3、1、2，而家係第1。係我啊！贏咗啊！有我個樣㗎！第
第一，瘋狂撞人。我手車嘅技術係超好，喺撞嘢方面。嚟到濟州又點可以唔玩真槍呢？上網呢就揾咗呢一間係可以實彈射擊嘅，35,000 won就可以打到12粒子彈。而家入去玩實彈啊，等緊派對。原來手槍嘅後座力咧都幾大㗎，我要好大力 hold 住咧先唔會喐嚟喐去啦。而我喺控制上面咧都有啲困難嘅，咁所以職員咧都有幫我手撳住支槍啦，等我可以打得準啲嘅。玩完真槍呢，我哋下一站就去咗 Figure Museum， 入面真係好大好大，全部都係一啲1:1嘅 figure 嚟嘅。如果你中意 DC 同埋 Marvel 嘅朋友仔呢，就一定要過嚟啦。除咗一啲1:1嘅模型之外呢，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figure 咧都有收藏嘅。如果大家過嚟嘅話，一定要 spend 半日嘅時間，因為入面仲有啲道具提供啦，可以俾你攞住嚟影相㗎。晚餐時間，我哋揸咗35分鐘嘅車程就嚟到呢一間黑豬海鮮3盒啊！我覺得呢一餐係成個濟州 trip 最好食嘅一餐嚟㗎。咁呢，佢就喺西歸浦區啦。咁我見到 Naver 上面呢係有9.2分，一大致嘅好評啦。我哋嗌咗個2人套餐就6萬幾 yen 啦，即係可能300蚊左右就2個人。個套餐係包括埋海鮮啦，同埋黑豬肉咯，係有海螺啊、章魚啊、扇貝啊、蝦啊、鮑魚啊，同埋一啲菜咁樣咯，即係好多種類可以一齊食啦。啱啱食咗嚿八爪魚，超好味咯，佢係好彈牙嗰啲嚟。超彈、超新鮮，同埋佢每一樣嘢都係勁好味咯，即係佢唔會有啲係唔好食嘅嘢咯。超好食啊！呢間極推，如果大家嚟西歸浦一定要嚟呢間食，超級推介。哇！個鮑魚好好食啊，彈到不得了，完全唔韌，勁嫩。嗰陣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鮑魚，我嫌佢好韌咧，好難咬。但係呢個出乎意料之外咁好味。就係搜羅一啲手信啦，同埋文青小品嘅一日，所以咧就會去唔同嘅文青小品嘅鋪頭啊。呢個就係第一間，你睇佢個門口係超靚，所以而家就入去買手信啦，同埋買一啲我中意嘅嗰啲小物。今日都會去牙語1嘅一間 cafe 啦，呢間係可以喺吊床同埋千秋上面欣賞海景嘅 cafe 嚟㗎。佢嘅景觀呢就一流啦，我覺得啲嘢食啊嘢飲都係麻麻地啊，同埋我覺得太甜啦。2樓呢就係瘋狂打卡嘅位啦，咁佢就有吊床啦、千秋啦，同埋背景係一大片海啊，點影都係好靚㗎。之後就翻去我哋 book 咗嘅第2間民宿，咁佢都係有2層嘅。我 book 佢嘅最主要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嘅露台係可以望到一大片海啊，同埋我係好中意呢間民宿入面嘅佈置啦，我覺得係好有格調啊。咁呢一間比起上一間咧係細咗好多嘅，環境都係偏暗啦。咁我哋瞓覺嘅地方咧就喺樓上嘅，我覺得舒適度係偏低嘅，因為係瞓地下啦，同埋張床係好細噶。但係你張床係對住個窗啦，望出去係見到一大片海啦，好靚。起身仲可以過隔離嘅 cafe 食早餐，因為我哋係包埋早餐嘅。你隔離有間餐廳咧，就叫哈華，咁就可以嚟食早餐啦。咁佢嘅2樓咧係超級靚咯，即係我哋係望住個海食早餐。佢落地玻璃嘅設計咧，好似4面都俾海包圍住咁樣，而且個早餐係一啲都唔馬虎啊，超級好食啊，同埋我覺得係好有誠意咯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推介大家嚟呢度住嘅。
今日會揸1個鐘車去 Ecoland 啊，咁就係一個好接近大自然嘅地方，仲有呢個小火車可以坐，咁就可以喺嗰度玩翻幾個鐘啦。我哋因為喺樂天租車，所以嚟到呢個 Ecoland 咧係有 discount 嘅，咁就有30幾蚊嘅 discount 咯。大家租車嘅話記得俾條車匙去睇，咁就會有 discount 噶啦。By the way，我想講嚟到呢度咧係好大霧咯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我已經紮起晒個頭，因為好濕立立啊呢度，好似翻咗嚟香港。而家去搭小火車。我哋係會搭小火車遊晒成個園區，咁而家嚟到第一站就叫 Bridge 啊 ，Let's go！ 其實幾好啊，唔使行得咁辛苦，可以欣賞風景。啱啱就係沿路喺個樹林穿梭，哇，好似入咗仙境。我想講，原來 Skybuy 係要額外收錢，一個人2萬汪，2個人3萬汪，即係2個人係170蚊左右咯。但係一出嚟都冇人玩嘅，但係今日咁樣嘅天氣，其實好可惜嘅，咩都睇唔到嘅喂。算過睇下今日有幾咁大霧。行到咁上下有啲肚餓啊，咁就揾咗間便利店醫個肚先。食飽之後咧就繼續參觀啦，咁就去咗個薰衣草嘅花園啦，同埋有一個小小嘅馬場啦，咁就見到好多馬仔喺度走嚟走去咁樣啦，都幾得意，因為未見過咁細隻嘅馬仔啊。行完 Ecoland 咧就出翻市區啦，咁就俾我發現咗呢間人氣嘅布甸鋪啊！啱啱經過超多人，終於等到佢唔使排。呢個係抹茶再加蜂蜜嘅布甸嚟嘅，哇！佢係同一般布甸好唔同喎，佢比較軟身。佢好似雪糕同 mousse 中間嘅質地咯，完全唔係平時我哋食開嗰啲好煙韌嘅布丁。佢係甜甜蜜蜜咯，即係有抹茶嘅香味，又有蜂蜜嘅甜，但係佢又唔會係好甜或者好澀咯。佢個中和係啱啱。我想入去買個啱。最後嗰日嘅行程都冇乜特別啦，咁去機場嘅途中咧就會經過呢一個彩虹橋嘅打卡熱點啊，咁我都停咗車落去影咗陣相咧，咁就返香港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濟州 vlog 嘅話咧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